Hello，各位 YouTuber 嘅朋友，你哋好啊！我專門拍呢條片咧，就係放 YouTuber 呢邊嘅吓。咁我前兩日咧就喺河馬嘅群組嗰度咧，就係發咗啲聲頻啦。我相信好多人都聽到嘅。咁亦都有人想知道個後續嘅，後續就係俾佢踢出群咯。啊，佢冇任何嘅嘢同我講啦，即係佢冇話，哎呀，你講嘅嘢唔啱啊，你唔應該咁樣講我啊，你個死八婆吓，我而家就要煮餸你咪啊，冇任何嘢講。淨係默默咁將我踢出群，然之後刪晒啲聲頻啫。咁我唔知佢係個心態係點樣啦。咁我都預咗嘅。我預咗佢，我以為佢會同我嘈交嘈一輪嘅。以八婆對八婆嘅形式去嘈交下啫。村頭嘅八婆同村尾嘅河馬去嘈交，結果係冇嘅。咁後續就踢出群就咁簡單啦。咁呢兩日嘅話咧，其實阿八姐係受到咗，都有啲衝擊嘅。點解咁講咧？原來我自己個號啦，幾個號啦，都係有俾人係以唔同形式去攻擊啦。咁我都收到咗應有嘅懲罰啦。譬如話嗰啲視頻號限傳播30天啦，又或者係有啲就限傳播啦。要求我落架啦，咁好多啦。反正就係而家基本上幾個台啦，起碼係八姐在香港啦，同埋八姐娛樂啦吓，呢兩個台都受到咗攻擊嘅。八姐愛美麗呢個台咧就係暫時未有吓，不過有提醒啦，有警醒啦，有警示啦。咁同埋咧，我直播賣貨嘅時候咧，就有啲香港嘅 IP 嘅人咧就入嚟吓，講我啲嘢唔好用啦，或者係點啊咁啦，即係。咁我就好奇怪吓，點解佢香港 IP 可以買到我啲貨嘅咧吓？因為有好多香港，其實我真係有好多香港粉絲寶寶嘅吓。咁喺我嗰個號嗰度咧，就顯示佢冇買過貨嘅。咁但係咧，因為我有幾個號噶嘛，咁我又唔知係有冇喺其他號度買啦。咁其實我想講係咩嘢咧？香港啲粉絲寶寶真係阿河馬啲粉絲寶寶咧，其實都幾激進㗎。因為咧喺香港嘅用 Y2嘅人咧，用 YouTuber 嘅人咧係相對後生啲啦，可能係。咁用微信嘅人咧係相對可能年紀大啲嘅，咁嗰啲姐姐又好啦，阿姨又好啦，或者係退咗休翻大陸居住嘅人都好啦。咁其實你哋一定要入嚟直播間咁樣搞我咧，我都唔驚嘅。其實我哋個平台係好簡單，只要將你踢出去就 OK 噶。同埋阿八姐嘅粉絲寶寶咧，佢哋喺我度買嘢買咗成年咧，我啲產品質量咧，佢哋係非常清楚嘅吓。咁同埋咧，有好多人依然認為我同河馬係一夥嘅，咁我亦都唔想再作更多嘅澄清啦。反正咧就係要來嘅都會來嘅吓，風雨要來都會來吓，我就會挺住吓。呢個號唔得，我就開下一個號啦。反正講河馬講咗咁耐，講咗1年幾啦吓。追住我個台聽河馬故事嘅大有人在，尤其是我哋大陸嗰啲粉絲寶寶啦。咁香港好多粉絲寶寶係唔識我嘅。咁 YouTuber 呢邊嘅話咧吓，我就係冇講過河馬嘅。咁有冇可能係我如果過嚟呢邊開台咧，動咗其他人啲蛋糕咧？咁我覺得又唔係，因為有好多 YouTuber 嘅台主咧都有喺度幫我宣傳噶，係咪先啊？其實各有各做啫嘛，係咪？咁我過到嚟嘅話，都唔一定會爭到好多人啲飯啦，係咪啊？即係有冇我真係咁優秀，我又唔覺喎。我覺得我開唔開到盈利都係其次嘅吓，就冇必要話我一過嚟開台就搞咁多嘢嘅，係咪先吓？即係我覺得係真係嘅吓，有麝自然香啦吓，中意你嘅人會中意你，唔中意你嘅人依然唔中意你嘅。咁我亦都唔想同其他人敵對啦，因為本身就係得我一個人嘅啫，我自己一個人去做嘢啫。其實我就係想賺啲買菜錢嘅咋吓，我唔係要發家致富嘅。所以大家高抬貴手好唔好吓？就唔好將我當咗我好似哇好一個大台咁去攻擊。我頂唔順㗎吓。如果大家中意嘅就點個關注，點個讚吓。咁希望都可以嘗試性喺呢度出一啲片啦，就講一講。有時其實大陸呢邊咧都有好多嘢講嘅吓。咁如果大家中意聽我都可以講一講大陸呢邊啲嘢嘅。其實大陸都好多好奇葩嘅嘢嘅。咁都係依然堅守住係做娛樂嘅事情啦吓，即係做啲八卦事情啦。咁7月25號嘅事情咧，我哋就講啦吓，已經跑入咗大直路噶啦，遲早見分曉噶啦。阿河馬點樣搞我啲台都好吓，應該都對我係有些許嘅影響嘅，就唔會話有好大嘅影響嘅。畢竟咧，我哋呢個社會咧係明事理同埋三觀正、五官正嘅人係多嘅。咁我亦都相信阿八姐係個樣生得比較善良啦。咁講嘢咧都應該深得大家嘅歡迎嘅。同埋有啲人話我啦個嘴生粒珠吓，能言善辯啊，係識得嗌交啊，識得狡辯啊。可能用狡辯呢個詞唔係咁好，應該能言善辯吓。
係啦，咁啊，八姐用能言善辯 O K 嘅吓，畢竟都係學識都仲 O K 嘅。好啦，咁前邊個5分鐘咧，我哋都係冇打稿嘅。接住落嚟呢5分鐘，我哋都係唔打稿啦。咁我講一講啦，點解去追擊河馬同埋點解影佢啦。咁首先係我自己住喺屯門嘅吓，咁我都係唔怕嘅吓，我就係住喺屯門市中心嗰度。咁我行去嗰度影佢，其實好近嘅。咁我就係11:50左右去到啦，每一次都係咁樣嘅。去第一次咧就係佢着咗件兔仔外套白色裙吓，咁嗰一次嘅話就同大公報嘅記者一齊嘅。當時嘅記者仔就企到正喺門口啦，咁我當時都有啲怕怕地嘅，就企喺個電商柱後邊嘅。咁後期咧就發覺嗰個大公報嘅記者仔咧都係實習生嚟啊，咁就話我哋就建議佢，你不如上去採訪下佢啦。咁佢就扭擰擰啦，咁後期都去問佢嘅。但係咧阿河馬當時係揚一揚手就唔呈現嘛，咁可能大公報記者咧就一路跟佢跟到咩咧？跟佢翻到青田村到最後就採訪問佢嘛，咁佢最後就爆出嚟話何圈啦佢已經係冇嗰個名嗰個申請入公屋個名已經取消咗啦，係咪？到最後採訪咗一段嘛，喺屯門差館門口咧就有問過佢，佢係唔願意接受採訪，咁我影完就走啦，純粹係食瓜吓。咁第二次嗰條片就係我獨家啦，就係河馬一身黑色嘅。咁其實嗰日咧我去到等即係都係11:50去到等啦，一路等到成1:13都見唔到佢。但係咧嗰日佢係着咗一套黑衫，戴住黑口罩。咁我就係企喺個門口，咁我唔理啦，啱啱好即係似啫，唔確定係佢，我都照影。咁當時我嘅心態係咩嘢咧？我係諗住，如果河馬會唔會化咗妝咧？嗰個係咪佢咧？見到佢行路鬼鬼祟祟嘅，咁我就即刻影低咗先。我唔理佢真定假。咁我影低咗佢之後咧，我就喺度睇啦，我就撐開嚟睇啦，我就發俾啲我哋啲群友啦去辨認啦，甚至乎發俾另外一個台嘅台主去問佢係唔係啦。咁當時佢都同我講話唔係嘅。咁後期即係啱啱好過咗2分鐘、3分鐘到嘅啫，我哋都未確認係咪河馬，就已經係行咗出嚟啦。所以嗰日有啲可惜就係冇影到佢嘅背影嘅，即係冇影到佢走嘅。咁到咗之後嗰幾次啦，大家都知啦之後嗰幾次影到佢撐遮嘅。咁有人就話我哋係一個 team 嘅，咁其實咧就係唔能夠講我哋係有組織有預謀。其實嗰日我喺度係開咗個 live 嘅，開 live 嘅話咧，咁有啲香港嘅粉絲寶寶咧就知道喺度開 live，就過嚟咁然之後咧佢喺嗰頭，然之後我喺呢頭，所以咧係佢影到咗呢條片係俾翻我嘅所以其實又係啱啱又遇着剛剛所以你哋影得到佢撐遮嗰條片唔係我嘅，但係佢唔係我啲團隊嘅人，我成日講我係一個人嘅，但係啱啱遇着剛剛所以大家唔使諗太多啦咁到咗第3次啦，應該講最後嗰次啦。好啦，最後我哋講埋度身高嗰次啦咁呢係我嘅直播間呢，有一個香港嘅先生，每一次入嚟佢都會發一條片，佢話河馬1.45米又點咁，每一次入嚟都係 copy 再發送係咁樣嘅。咁我就心諗係咪真係1.45米？因為前邊嗰幾次咧都係追住佢屎忽行嘅。咁我嗰日咧就特登我就行埋去。叫另外一個人咧，即係另外一個人都係一路去追擊佢嘅，但係我哋唔係同伙另外一個人一路去追擊佢，我話喂，你快啲影低睇下我1.68米，企埋去佢嗰度，佢到底有幾高，係咪先？因為有時視覺上邊可能會有個誤差嘛，咁度埋去啦，咁我就所以好多人都知道我1.68米啦，企埋去，咁其實目測就唔係好高嘅，咁1.5幾係有嘅，1.5幾係有嘅，1.45米就唔止嘅咁同埋啲人問我河馬係咪好臭咁點講咧我如果講佢好臭咧，可能啲人又中意聽下；如果講佢唔臭咧，又可能又喺度攻擊我，話我幫佢咁其實實話實說啦因為未行得咁近嘅，冇行得咁近，冇話嗨到埋去，甚至乎聞佢就未有嘅。咁好似我按照我咁樣行埋去，由最後度身高嗰次咧，就冇聞到有太多嘅異味嘅。結束啦，咁其實我嗰日影完嘅話就要準備翻大陸嘅，嗰日係星期3嘛，其實我係諗住第二日就翻大陸噶啦，所以我就講啦，我就唔再影佢啦。結果咧就係5號，到咗係星期5嗰日啦咁真係佢冇出現咧，咁導致就有人懷疑係我同佢一伙啦，就話我同佢謀福利啦。咁其實我想講係香港啲福利係咪真係咁快你星期3申請，星期5就批，係咪？唔可能吧咁因為我影一影佢又影響呢個司法公正。我覺得都唔係嘅咁可能都係話題嚟嘅啫咁反正無論如何啦阿八姐唔係同河馬一伙嘅都係講河馬為主啦，咁靠蹭河馬啲流量去賣貨嘅，咁
因為只有講河馬先有流量啊嘛，咁都係實實際際靠賣貨賺錢啦。因為我哋喺地球號嗰邊咧，就算係再多人嚟聽故事咧，都係冇錢賺嘅。咁點解會轉過嚟呢邊咧？咁呢邊嘅話，原來有流量就會有錢賺咯吓，咁唔會咁辛苦啦。因為我喺嗰邊直播一日係成6個鐘啊，甚至乎試過10個鐘啊，咁都係幾攰嘅，賺嘅錢係唔多嘅。咁如果喺呢邊出條片啊，就可以係賺啲買菜錢咧，咁其實我都好開心嘅。咁同樣都係需要時數啦吓，需要嗰個 view 數啦。咁如果大家真係中意八姐嘅，咁啊點個關注啦吓，然之後咧再留個言啦。咁希望可以湊夠個時數，有機會啦，9月份有機會可以同大家開 live 啦。9月份儲到9月份應該都可以啦吧？係咪啊？咁同埋咧，就我頭先講咗，其實我哋大陸呢邊咧都有好多趣聞趣事發生嘅吓。如果大家中意睇嘅話，我都可以堅持每天出條片嘅。不過我出片應該都係20分鐘以內啦，因為平時直播嘅每天講，其實我直播嘅話講幾個鐘頭係冇問題嘅，但係要出片又完全唔打稿講20幾分鐘咧，都唔係唔可以吓。都係可以嘅，但我驚啲內容唔係咁 OK 咯，我都學習緊吓，學習緊係啦。歡迎大家關注八姐吓，亦都期待開播嘅，多謝晒大家。咁今次呢條片咧，應該都係10零分鐘啦吓，多謝晒大家，多謝晒大家。咁我就真係唔再去追擊河馬啦，唔再去影佢噶啦。咁下次再見面咧，就應該係7月25號噶啦。咁同埋河馬真係踢咗我出群嘅，唔係想象中咁睿智啦。反正就係佢可能唔係好識喺個群度同我嗌交吧吓，我都係有啲期待嘅，當時係有啲期待佢喺群度同我嗌交嘅，但係佢冇嗌咁啊，反而直播嗰時候嗌得好犀利，係咪先？所以現實生活中嘅河馬咧就冇喺鏡頭前感覺咁犀利嘅，唔知係咪因為佢知道喺香港而家保釋期間咧就唔可以亂講嘢咧，所以我哋喺屯門警署拍到佢嘅時候，其實我簡單直接啲嚟講咧，就係真係爆敗咗個公雞啦，頭耷耷眼濕濕，見到銀紙都唔識執，就係有啲可憐嘅。所以亦都係有好多人見到我哋成日咁追擊佢，建議我哋唔好去追擊佢，就覺得佢可憐。其實你只要睇翻佢以前嗰啲直播就知道佢唔可憐啦，尤其是食月餅嗰一段，係咪先吓？印象深刻噶，有好多人係冇睇到嘅，但係我哋睇過嘅都知道嘅吓，印象深刻。甚至乎佢講噶嘛，佢話叫我打工係冇可能嘅我寧願去坐監都唔打工，係咪先？咁我哋大家又送佢一程啦吓，咁作為一個女人啦，我覺得佢嘅人生都係有少少可悲嘅吓，依靠嫁老公去改變人生吓，你以為個個都係鄧文迪咩？係咪先吓？咁其實更加多係希望大家都係叫做係靠雙手啦吓，實實際際打工。你喺香港，其實佢攞到咗香港身份證已經係贏咗噶啦，但係佢冇好好珍惜。咁河馬嘅話咧，就係以好食懶做同埋嫁老公咧，就係試圖改變人生嘅。其實就我講啦，佢第一次已經係改變咗個人生噶，第二次佢依然係按呢條路去走啦。咁上得山多就終遇虎啦吓，今次遇着呢個老千對老千啦，咁個圈圈咧又勁過佢話係咪先？以900萬作為誘利啦，咁呃咗佢嘅，到最後唔知邊個最終會贏啦。咁期待7月25號啦，7月25號好多人都話可能又有變數咁我唔係好清楚香港嗰邊啲法律反正就係睇人哋嘅故事感悟自己人生啦。咁喺人哋嘅經驗，喺人哋嘅失敗入邊咧獲取經驗得失走好自己條路咁同大家講拜拜啦，10零分鐘嘅片全部冇打稿嘅，所以有啲甩甩卡卡歡迎大家關注同埋留言、訂閱、讚好，撳埋隔籬嘅鐘仔同阿水哥學嘅好啦，拜拜。